應該有個 dictionary 啊，Chinese dictionary 嘅 English Chinese 㗎。個字典邊個有啊？English Chinese 㗎。resilience 睇點咩？RESILENC resilience 你點樣解釋嘅中文功夫啊？以前我同你解釋過一個故事啊，一個人我同你講，一個人跌咗落去呢，唔重要嘅，好小事。一個人之前講做生意失敗都好小事，做錯事嗰啲唔小事啦。不過係話你改得就好。比如講你，我哋馬來西亞打啤面得嗰日我去睇，要我睇到我哋輸4-1，尋日嘅輸咩？4-1係咪？尋日啦，4-1，冇傷啦，唔重要啦。不過重要嘅係咩？我哋再去訓練揾嗰啲後生仔出嚟打。我哋人個個都打老咗，同嗰啲後生點樣打得？頭先我喺正話睇嗰個印尼仔，唔知15-9啊咩，打贏我哋嗰個25歲中國嘅，已經輸咗2場俾中國。呢個第3場一輸就輸噶咯。不過呢個第3場嘅呢，第一場已經輸咗俾印尼，2場輸咗俾印尼。呢個第3場嘅頭一場輸咗俾印尼，15-9啊咩？你知道個印尼仔幾多歲？有冇18歲？18歲。我哋馬來西亞話輸咗都唔重要啦。希望我哋再訓練一班青年啊，18歲嘅打badminton面得，俾 Thomas Cup 18歲。呢個印尼嘅18歲啊，我睇點解我哋馬來西亞訓練到18歲嘅出嚟打？因為我正話睇咗落嚟，而且我想睇晒戲嘅，已經輸咗1場。不過我仲要呢係打坐，我落嚟同你哋傾呢啲講，一個人跌咗呢唔重要嘅，失敗啦，意思我唔係講跌啊，一個人失敗呢唔重要，重要呢你哋點樣去爬翻上嚟，點樣去從頭成功呢個重要。